今日因為係困過後，轉到啦節目嘅現場咯，今邊係8月號康健來報道嘅單元，同大家講下來關心到嘅哦，即係廿4年嘅大家做療，講早期療育嗬，按用選來發現到4年啊，即係講發展要較慢嗬，按用選來做一個大家教育啦嗬，呢一度啊頭先呢，你要願意來留大家來講到嘅嗬，即係你要一個各種嘅發展要較慢嘅啦嗬，一講到4年真係嚟上班喺東南角。比如講啦，一個10塊嘅，可能見到有的都好多東家，有的你買個東西哦，做家長嘅人唔講，人拿去標，切開衫褲，切開愛執起來，有呢，真係有的生意佢發圖做到，不過有的生意佢做樣嘅佢做冇愛做，一時間係咪想講佢做發展下慢呢？佢曉得咯，佢唔係唔曉得咯，冇聽錯呢，有曉得咧，佢唔做嗬，按用。冇算是發展示範，按樣吼，按樣我哋講佢係條條嘅，又唔係條條嘅。好，條條嘅，就會看家長嘅智慧咯，吼嘿，即係條條嘅呢啲吼，加智能吼，冇看慢，可能見到較前頭嘅，肯定較前頭嘅吼，加你會。咩係觀察一個孩子，你從種種面向來看，曉習衫，佢啲曉習衫，佢每隻唔過啲學校，曉習衫，同學大家向下做嘅事情，佢就係來做咧。佢做曉，按樣你做唔得講，佢發展較慢啊，係啲，也做1小時，每小時講都係，但係都講可能佢就也有學下人，然後做啲意思嘅時間，佢就冇上去做，嘅時間佢就變到很難事嘅。你睇動聲音。按樣去咯，即也愛撈佢做好好咩嗬，也做係獨立嘅一隻也冇。係啊，一隻生意會撈嚟做，也咩係一隻年紀嘅問題啊！佢做地工一隻環境地方度，也有人會撈佢做好好。係許多有啲嘅時間，冇人做到撈嚟睇書嘅，我做愛自家來做嘅。學也就會講成塊嘅部分咩做到來做一隻觀察嘅。學也係種啊，學日來留大家講，也下前路幾件必要，來也會學做係生意嚟啊，做像特殊教養來也特殊咩嗬？我要安排到一度嘅課程，本身人嚟做一啲，佢做到來有幾多訓練起來，來一啲部分嘅課程內容，睇天而都要付乜嘅用嘅結攤咯。呢啲你機構嚟教生嘅圖書嘅時間嗬，你看到相片嗬，其實嗬當到家長嚟冇能力講，呢個課程留一般嘅幼稚園有買冇強用，其實係強用嘅。呢個課程係留一般嘅也個講到成年人講幼稚園嚟講，動唱嘅，就會講動唱嘅，係8點半來上課，嗬4點半轉去，嗬看兩呢個相片嚟講，嗬呢個成年人嗬，啲上課嘅時間嗬咩坐，有嘅坐凳，有嘅企凳，嗬坐嘅時間嗬大家成年嚟坐嘅凳咧，嗬，攏冇強用，嗬。有啲成年佢自家會坐凳凳，咁中間嗰啲成年佢會坐凳凳，加凳咧，嗬，主流旁邊咧冇強用，嗬，旁邊咧成年嚟可能較軟，嗬，張力講嘅張力可能較比較大，呢啲做本期嘅凳咧都冇強用，冇法度。貼尾佢來設計也個。凳嚟做錯嘅，唔曉企嘅生意嚟嗬，你做嘅上辦法本嘅企難樣，因為3年嗬腳冇企嗬，腳冇企加骨頭做嘅椎頭，腳冇企骨頭嘅椎頭，你做嘅講嘅骨質疏鬆嗬，骨頭胖胖，係骨頭做嘅胖胖，按樣嘅生意嚟嗬，你做嘅上辦法本嘅企，係做唔得凳咯嗬，你嘅問題較嚴重嘅時間，呢種係想辦法。嗰時呢，應該較做到嘅本期做一啲企嘅時間嗬，你話生意呢做一個講骨頭嘅問題啊，做唔咩，做較唔會按夾出來，也係講佢可能有時間因為做到一個部分嘅時間，佢嘅發展就慢慢地做得聽得到嘅。骨頭較唔會吹踢嘅，只是個預防嗬，企咩係預防嗬，所以企就總重要，係你喺做一講嗬，預防嗬，重於治療嗬，做唔得等到問題更加嚴重嘅時間，你就來處理。發生嘅時間爭過來想辦法也都挺慢嘅嗬。學過3號來頭先其實看到嘅有天一種嘅相片，就係有一隻窿嘅地方度。
佢係乜啊？迄嘅係。係做一個幼稚園地方都係學嘅哦。冇嘅，我哋老師自家對木卡帶出來嘅吼。你看呢個希望吼，呢個聲音攏喺自然情境裡面嚟學習吼。你看你試嘅按樣嘅動作，聲音裡面啲練嘛嘅面練蹲樣樣嘅講。愛苦練係練蹲吼，啊佢倒水愛尾水，佢啲。嘅安樣嘅學，安樣嘅安樣嘅學，也咪算係一種觀察嘅一個教育，也係有教育去係冇？你係體能動作課嚇，你係呢個體能動作課有治療師治療師來設計嚇，也要體配來設計到錯嘅。但係聲音來做嘅動作做嘅呼吸攏冇強用。古所也個都也個嘅學校地方都嘅學生嘅沙嘅也個通眾然都全部要貼片來俾佢哋來設計個。好，啊呀下看到嘅也係，你下看到嘅天咯嚇，係你係搞幾條天咯咧？你咪要用天咯來教學嚇。哦，安樣顯係，啊唔過其實天咯嘅遊戲嚇，嚇，老一般嘅聲音都冇強用，你咪老師會自家設計嚇。安樣顯，好，嗰三下來也係，你啊看起來將個聲音嗰啲草偏數，係你係嗬，哦，都係練蹲，練佢苦嘅一隻動作，像頭先你咪強用嗬，因為嗬呢個聲音嚟嗬，去讀國社會時間嗬，嗱一般咧聲音嚟啲偏數咧冇強用，一般幼兒園咧偏數係用嘅，用草嘅，係讀國社會時間，嗰邊學教嘅時間叫做冇強用咧，偏數攏用苦嘅呢，愛苦練嘅嗬。所以時節做我也訓練都當從業嘅嗬。睇你咪做啲偏數。好，嗱，我想一下呢嗬，也種嘅部分就咩係強用訓練聲音嚟嘅動作，係以為動作係嘛？咩係一種嘅，唔過你係講到生活自理嗬。哦，講幾多生活嘅部分。係生活嘅部分，因為嗬呢個線路來教聲音嘅讀書，攏希望聲音嘅發展嗬，學習攏喺自然而然當中學習嗬。安樣去，食飽飯做嘅攏牙齒。哦，食飽飯你嘅牙齒做愛搓搓下嚟嗬，啊來錄一槍呢度哟嗬，學一下現場有也天花先來接下嗬，也係陳康嘅劉小姐好。來陳康劉小姐，嘿，你好，嘿，想我來問乜嘅問題？我要聽唐語，我沒有講啊哈，我講國語可以嗎？好，做得哈，請講。嘿，那我的外孫女哈，上個月剛滿2周歲，然後她的認知都會，然後但她不說話。用說嘅嗬，講乜嘅？就第一次沒曉得，我只聽他說過一次，爸爸啊，他被困在桌角出不來。安樣去，好，講下講佢係也發展較慢嘅聲音嚟啦，嗬。好，也來，因為每下來變來先留天花來嗰一題咯，嗬。像安樣嘅情形咯，你用說咧，嗬，佢就像講過一句話聽，像安樣嘅。你咪觀察嗬，佢糖油嘛，嗬。你頭前你講嗬，伊隻聲音咧嗬，講法較慢，可能會留聽力有關係，糖有關係嚇。所以你可以來看嗬，佢糖油嘛，嗬，佢聽力有乜嘅問題嘛？一般咧兒童篩檢嗬，出生兒童篩檢嗬，在出生的時候就會篩檢，不過給他篩檢吼，只能篩檢到60分貝的聽損，所以如果你發現人嘅聲音嚟可能講法較慢，第一個你要去先去看佢聽力。古時候都建議一個鄉親朋友一個糖係咪糖嘅度，先來去做下詳細嘅檢查嗬，因為聽講一句話嘛，曉講爸爸聽嗬，其他就唔是聽嗰句講法咧。其他你咪看理解語言理解係用辦到哪一個程度？係用寫聲音咧嗬，一般嗬，你講簡單嘅句子，係簡單嘅句子攏應該愛做講得出。糖油講得出冇？一下用寫聲音嚟，我做得講較簡單嘅，簡單嘅詞做得講，簡單嘅詞做得講，比如講爸爸、車車，安樣去。
好，故所也係你做也會可能就會來慢慢嚟看吼，刺激白看也條花係咪做得講得出來？係講還係講唔出來嘅時間，你就愛來去醫院來聽力啊各方面你來做下檢查啦，吼，也係種去到醫院醫生就會來做一個安排嘅，吼，也部分，吼，你頭先嚟課程有講到動咩，吼，全部就係配合搭配嘅聲音嘅佢嘅長度啊，佢嘅情形，嚟做呀貼片嘅設計嗬。除咗一條部分之外啊，嗬，剩翻嘅部分係有哪條嘅咧？你幾個嘅剩翻嘅部分嗬，你咪會太突聲音咧，嗬，去像是社區適應。哦，沙期嘅部分，係沙期嘅部分，你會突聲音嚟去嗬，因為你感覺你喺聲音嚟嗬，雖然嗬叫障礙嗬有老片嘅聲音較慢嗬，一般嘅家長嗬，突然你嘅聲音出現嗬，攏會動辛苦嗬，因為聲音嘅規矩攏唔曉嗬，你嘅聲音咧可能會去行動，較困比較反應可能較慢，也係講佢到愛做乜嘅事情嘅時間，可能冇辦法像一般嘅聲音咧動作按鍵，係動作按鍵，可能咩唔曉行，按用動到家長就會冇想會帶呢嘅聲音嚟出去，係啊，啲呢咧讀書嗬，呢大概禮拜就安排聲音嚟嗬，啲附近的社區，好去做社區適應。像你剛剛有看到嘅相片，哈，聲音嚟會行路去呢個社區，哈，行路咩喺附件啊樣嘢。哦，都係到沙期地方度來行路，也係個去也個超級市場買東西，也都全部就係你講生活嘅部分嘅一隻也個教育嚟啦，嗬，真正嚟嗬，大家聲音嚟就係我也愛嘅心肝命胎心傳播，有啲聲音嚟嗬，可能冇咁樣嘅因素。發展會較慢嘅哦，唔過講真實，聲音嘅成長做唔得定咯嗬，咁透過一個早期教育，可能做得到改善佢條人生嘅劇本咯。鄉親朋友喺講有能力行做一啲，咁就來聽數一條聲音，基本當什麼，咁就願意來到現場按住聲。希望你。好啦，咁基本呢咧嗬，一個部分就到呢了，先來了下，家下記得聽聽，運動先生，強下來學運動咧。